咁啊可以開機。哇！點解今日有花？哦，佢因為佢 A few moments later. 我哋喺華新站出啊，而家去 A 出口，直殺上去華強北啊，係嘛？好啦，喺度咧教下大家咧點樣快咧去深圳 DJI 揾小琴啊！咁我哋喺華新站出咧就去 A2 出口，左手邊咧就係京東電器啊！咁前邊見到咧亦都順電喺前面，咁再遠少少嗰間紅屋仔咧就係下面就係呢個 DJI 噶啦，大約行5分鐘到。呢度係萬蝦商業廣場嘅地下鋪。呢間店叫華強北係嘛？Hello， 你好啊，小陳。攞咗啦，多謝晒。係咪 combo 多人買啲啊？因為 combo 咧，你之後唔使呢個配到配咯。係，佢同埋有個 My Stream 啊 ，OK。但係而家退稅，我哋自己走去關口退。係啊，冇錯。以前你唔係有得退埋嘅咩？我唔知嘅。呢度可以做即時退稅，但係咧都有去關口驗貨睇貨嘅。哦，要睇咗先嘅。咁即係而家我哋都得啊，呢個。好。寫到明啦。好啊，好啊。好啦，咁終於咧攞到呢個 Osmo 嘅 Pocket 4。咁我之前咧就用緊一個 Pocket 2嘅，咁而家都用緊。咁啊冇辦法，因為嗰陣時啱啱喺23年頭買，咁佢23年10月就出咗 Pocket 3，到今時今日咧已經係26年嘅4月，終於有 Pocket 4啦，睇下佢點樣，即刻同你開箱。咁喺度即時開箱，因為咧阿小琴話同我貼埋膜，就咁搣咗先。大家好，歡迎嚟到伊人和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心情相當興奮啊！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係用緊 Pocket 2嘅用家咧，你一定明白我嘅感受啊！其實我喺2023年嘅6月咧買咗 Pocket 2，點知唔夠4個月咧就出咗 Pocket 3啦。當時咧真係有啲抌心口啊！咁所以咧決定咧諗住隔代咧就要出新嘅 Pocket 4，就一定會買。點知一等咗3年啊！跳過咗 Pocket 3。直接買 Pocket 4，今日終於出爐。今次咧，我特登咧翻咗去深圳嘅華強北買機啊。點解呢？因為除咗可以咧即買即玩之外咧，最重要嘅就係有得退稅嘛。今次嘅 Pocket 4有分開2個型號啊。第一個咧就係 Basic Model 咧，我哋叫做標準版配咧就2999。咁如果全能嘅套餐咧就3799啊。咁我退咗稅之後咧，再減呢個341蚊嘅人民幣咧，折合翻港元咧，差唔多慳到咧535蚊啊！夠買幾張快卡㗎。哦，咁啊可以開機。哇！咁另外咧，呢度咧要提醒大家喺退稅嗰方面咧，大家記得帶身份證、回鄉證啦，同埋一定要保留所有單據同埋呢個付款嘅證明啊！好啦，喺開始用之前咧，小琴咧都送咗張鋼化膜，仲幫我黐埋添，仲有送多一張 spare 俾我啊！咁佢依家幫我黐完啦，咁佢幫我執翻好個 package，咁我走得噶啦。深圳主要離境退稅口岸咧，陸路咧就有4個地方。今次我喺福田出，咁水路咧就有蛇口郵輪母港啦，空路咧就有寶安國際機場。咁另外咧辦理條件咧同埋流程咧，個對象咧就唔可以住多過183日啦。咁另外喺間店裏面咧消費咧要多過500蚊啦。咁記得呢個流程咧就係要問嗰個商店咧攞翻嗰個離境退稅申請表同埋個發票啊。咁啊走嗰陣時咧過咗個海關之後咧就走去嗰個退稅店嗰度咧去退稅嘅。咁你可以咧攞翻係由信用卡啦，或者係現金都得嘅。不過咧建議咧用翻電子支付，例如微信啊或者係 Alipay 咁都 OK 嘅。同埋呢啲關口咧大部分咧都係朝頭早9點到夜晚黑9點啊。如果過咗時咧，佢哋就唔做，你就麻煩退唔到稅，就則係大劑噶啦。
好啦，講翻部機先，我強調咧，我唔係一個專業嘅評測嚟嘅，只不過係一個用咗 Pocket 2好耐嘅用家嘅感受。今次嘅升級呢，的確係勁有驚喜啊！佢嘅重點嘅規格咧，逐個嚟講先。首先係1寸呢個 CMOS sensor 咧，咁個畫質比 Pocket 2咧，簡直係有天同地嘅分別啦。咁另外第二樣嘢咧，佢有個14檔嘅動態模式啊，加埋嗰個10 bit 嘅 D-Log 畫質咧，我哋做後期嘅調色啦，咁對於啲 creator 嚟講，簡直係神物啊！另外咧，仲有一個2倍嘅無損變焦啦。咁喺拍 Vlog 嗰陣時咧，做特寫咧，一撳咧就非常非常方便。同埋咧，內置啊有107 G 嘅內置儲存啊。如果大家咧會唔記得帶呢個 memory card 嘅咧，咁都非常貼心，可以即刻用到啊。最後我覺得特別嘅咧就係嗰個 ActiveTrack 7.0啊，呢一個追蹤功能同我以前 Pocket 2嗰個勁快準轉身都唔會跟甩啊，超正！好啦，由我呢個 Pocket 2好似豆豉咁細嘅畫面咧，轉到嚟到 Pocket 4有翻2寸嘅大 mon 咧，橫倒直倒咧，超級爽快，勁好玩，開機反應就快咗，咁喺街捕捉嘅畫面就一流啦。咁當然啦，而家 Pocket 4裏面咧超多 function， 超多唔同嘅選擇啦，大家可以入到去佢呢個版面入邊可以睇一睇啦。裡面有好多個可以 setting， 有唔同嘅專業嘅模式啊，有美顏啊，有好多進化咗嘅 function 都仲喺度嘅，咁超好用啦。同埋本身呢個全能套裝係跟咗一個 Mic 3嘅咪啦。咁啊超正啦！另外就佢啲配件都好多嘅，有晒擺喺呢個 package 入邊啦。咁呢個全能套裝呢，就有呢個續航手把啦，有嗰個補光燈啦，同埋 Pocket 4嘅主機啦，仲有個 clip 嚟 hold 住個鏡頭啦，仲有佢嘅3腳架啦，仲有 DJI Mic 3，同埋有2個防風嘅冚啦，2個唔同字級啦，2條嘅叉線，1條手繩加2個袋。好啦，總括嚟講呢，如果你係 Pocket 2嘅用家，唔使考慮啦，直接買啦，去深圳買呢絕對划算啦。咁但係如果你哋咧係 Pocket 3嘅用家咧，其實睇落咧好似好相似啊 Pocket 4，不過咧要用落先知道佢嘅唔同，佢嘅好處嘅。咁大家都可以諗諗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做咗個咁簡單嘅分享啦。之後咧我會帶住呢部 Pocket 4咧去拍更多嘅片，去試下佢真正嘅威力啊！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記得 like、share 同埋咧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